拍肥貓咧，有一場戲就係講阿貓媽死啦，破咗幾日之後 ，Ken 哥話：喂，嗰場戲你要補拍，我嚇佢對白真係對唔住老婆，即係我搞到冇一間屋啊咁樣。跟住佢話：我會喊㗎喎。跟住即係佢講笑，你接唔接得住㗎？只要我你喊先，你喊到先講，即係大家可以講笑咁。但佢真係喊喎，一剔過。咁我就覺得啊，你條死佬啊！你都幾勁喎！因為我試過見過一個港姐啊，佢出去同我哋拍啲節目咧，佢食嘢咧，佢核突到咧，即係原來一啲家教都冇嘅。冇啊！咁我就喂，你香港小姐嚟嘅喎，你可唔可以學下揸筷子啊？大家好，我係葉念琛，歡迎大家收睇今集嘅深度 casting。咁今集嘅嘉賓咧係一位我合作過啦，同埋頭先同佢傾開咧，其實我合作過除咗係演戲，即係佢係拍過我嘅戲啦，我哋其實有另一個身份嘅，就係我哋兩個係做過 DJ 嘅。咁我哋歡迎今集嘅嘉賓江美儀小姐。Hello， 喂，葉導你好啊，你好啊，大家好啊，大家好啊。係啊，你提翻完我哋。我哋係唔單止係當然我拍過你嘅作品啦。記唔記得你同我拍邊套戲啊？第一次不是你。冇錯啦，蔣嘉文做我女。我誠邀你演出嘅。邊個？盧海鵬做我老公係咪啊？係啊。好精彩㗎。好正㗎嗰套戲係啊。咁我哋講翻啦，今集深度 casting 咧，每一次嚟嘅嘉賓咧，我都會問佢第一個問題，就係好想嘉賓分享翻你第一次演戲，即係所謂嘅踏入片場，你仲記唔記得個時地人，同埋有冇一個好難忘嘅經驗？嗱，其實有兩個經驗嘅，第一次拍嘢嘅經驗咧，即係哇！我諗好多人都唔知啊。我喺度咧要喺葉導呢個節目裏邊咧分享下，我第一次拍嘢咧係我6歲嘅時候拍 TVB 一個嘅節目叫做 Bang Bang 咁嘅聲，我做一個小演員。係我人生第一次去拍嘢。當陣時咧，嗰個嘅唱歌嗰陣當然係阿 Sam 許啦、許冠傑啦。咁當陣時嘅經驗係點樣？我唔係做個女主角，即係你知細蚊仔裏邊都有個男女主角，因為佢講緊學生歌隻歌啊。嗰隻歌有你嘅咩？就係嗰隻歌係啦。呢隻歌 YouTube 揾得翻。你試下揾到我唔知啊，即係我自己都冇。我細個都有聽首歌。係啦，但我唔知係咪我個版本，因為其實好多版本。係咪喺個山頂㗎？係啊。我記得呢個。跟住係啦，跟住咧就有個打手板咁一個場景。咁我其實就係做其中一個小學生嘅啫，我就唔係做主角嘅。咁嗰個主角，我嗰陣時咧好細個，我嗰陣時望住個主角，哦，原來做主角有得化妝嘅，因為我哋個個唔使化妝，係嗰個女仔咧就要唔知點樣，哎呀，總之整到好靚啊，咁好羨慕佢喺側邊望住佢啦咁。咁好啦，咁跟住咧就拍嗰場打手板，個女主角俾人打手板啦，佢喊唔到。咁個導演話：喂，唔得喎，呢度要喊喎。咁樣跟住見到我咧好慘嘅，因為我好想翻屋企。佢呢個樣就喊啦咁。咁我就變咗嗰套戲嗰個女主角，佢就打我手板，好似有少少執，我唔係好記得啦。總之就係總之係咁樣，我就拍咗嗰個 MV 咯。你咁細個已經經歷咗娛樂圈就係個人情冷暖就係咁，你做唔到咧就俾人頂上。係啦，6歲唔係同埋主角有妝化，同埋你做唔到就會俾第二個頂上，係啦。就成日都你啦。就係拍咗嗰個嘅咩咯？哇！真係你個證據好充分，一定揾到呢一個畫面。我睇下揾到啲相，就我爸爸當陣時冇錄影機㗎嘛。當其時係點樣 recruit 你做呢啲？係啦，咁啊就係因為我姑媽咧嗰陣時咧就走去做老諗嘅，嗰陣時候去玩嘅，因為可能企喺側邊有錢揾下，咁又好鬼過癮，唔辛苦嘛咁樣。咁跟住有一日就姑媽翻工嘅時候就問：喂，你有冇細蚊仔介紹啊？我哋要拍一個要好多細蚊仔嘅喎咁樣。跟住我姑媽有啊，咁就掹咗我去咯。嗰陣時我得6、7歲啫嘛，咁跟住拍完之後，即係導演好中意啦，就問繼唔繼續拍啦。咁但係我爹哋媽咪就覺得玩一次就得啦，唔可以再。咗一個係啊，可能入行嘅機會，可能一路已經可以一路拍落去係嘛？冇啊，後尾佢哋話：哎呀，你唔好啊，你唔好分心啦。咁就俾我拍咗一次，試咗一次咯，就冇再拍。咁好啦，呢個係真係人生冇人聽過。係啦，我係冇講過。多謝美儀姐。係啦，我係冇講過呢個係啦。咁好啦，真係入行。拍戲電視係啦，我就係第一套嘅電視劇咧，就係《肥貓正傳》啦。我諗大家都知啦。1996年12月16號第一日嘅外景喺旺角火車站嗰度天橋嗰度。我好記得，因為嗰日第一次啊嘛，咁我好記得嗰件事咁樣。但係呢個都唔係我好深印象，最深印象入廠啦。因為入廠就真係要考你功夫，因為你又要就燈啊、就機位啊咁樣。哇！嗰陣時我覺得咧，好多人驚啊！你明唔明啊？因為我入行之前我係做模特兒噶嘛，模特兒就係所有嘢都有人照顧你嘅。譬如我拍 skin care 咁啦，以前你直情係唔使坐喺個鏡頭面前，揾一個同你差唔多膚色嘅人打好晒燈先叫你出嚟就拍㗎啫，因為驚你攰啊嘛咁樣。
咁但係你去到電視台唔係㗎嘛，又要自己攞衫啦，又要自己寄衫啦、寄鞋啦，跟住好啦入到廠啦，跟住你又要就機位啦，又唔可以太前啦，跟住行嗰陣時候唔好阻機位，因為你3機拍啊嘛，所以呢個係我最深嘅印象咯。其實我都想問一問，跳一跳問下美儀姐嗰個心路歷程，你點樣由一個都 model？跳入去演戲或者去咗亞視，嗰個過程係點㗎？係啦，咁係點咧？我拍咗人生第一個廣告咧，就係嗰個衛生巾廣告啦。咁當陣時咧，亞洲電視有個節目叫10大電視廣告頒獎典禮。咁咧，我係第一屆嘅時候咧，佢已經提名我係最佳女演員㗎啦。咁當然係唔會有我份啦，因為我都係小籍籍無名嘅，即係一個素人啊嘛。咁當然係俾咗啲大嘅商戶。咁跟住因為亮咗相之後咧，啲人就留意到有個咁嘅女仔啦，跟住現場見到呢個女仔咧，就開始打電話去我嘅model agents， 就問有冇興趣拍電視劇。咁但係其實我嗰陣時人已經喺加拿大㗎，係啦。咁跟住佢就話想揾你拍電視劇啊咁樣。我 agent 同我講，跟住我嗰陣時仲同佢講話，喂。茄喱啡就唔翻啦，機票好貴㗎。跟住佢唔係啊，揾你女主角，我女主角就可以諗下。咁我話好啦，咪翻嚟又試咯。跟住我諗住試完就算㗎啦，我就翻過去。點知肥貓嗰陣時好勁，你諗下當陣時亞洲電視係可以去到20幾點收視。即係本嚟諗住拍一次嘅。我諗住拍一次，都好似嗰陣時細個拍嗰個MV 咁樣咯。咁跟住就拍一次諗住算㗎啦。但係真係太受歡迎啊當陣時。跟住就追住啦，喂，不如你繼續拍啦，繼續拍。咁好啦，我玩多一陣先，咁我玩咗30年咯。但係你拍第一次肥貓嘅時候係未簽亞視嘅？我嗰陣時未簽亞視嘅，我嗰時仲係係啦，嗰陣時同model agency 借人過去咁樣咯。然後之後就簽啦。然後後尾就簽啦。即係我其實覺得今次揾美儀姐嚟一個好想分享就係我哋而家見到嘅美儀姐，大家覺得你演戲啊，或者所有工作態度啊，所有嘢都好值得我哋後生一代去尊敬或者學習。我好似好耐或者冇人聽過，譬如美儀姐嘅新人階段係點嘅咧？我新人階段咧就係因為第一部已經做女主角。係啊，我冇做過，係㗎。我都係有睇亞視嘅啫。你亞視都機會不斷嘅。係啊。咁但係喺美儀姐都係一個即係你唔係一個訓練班出身啦，或者一個又唔係選美。係啦，即係你真係一個有少少外援性質入咗去電視台，一路拍呢一段歲月嚟講，對美儀姐嚟講，而家諗翻有啲咩值得難忘或者有冇一啲辛酸咧？我嘅難忘就係我遇到個好好嘅老師啦，阿鄭則仕先生啦。我覺得我同佢拍嗰幾套戲裏邊，就等於係一個實習性嘅一個嘅課堂，即係佢話晒俾你聽，你應該點樣行位啊，點樣就燈啊，啲對白應該點樣講啊，教晒我所有好多基本功啦。我好慶幸我自己未捱過坐冷板凳啦，即係未試過俾人 call 8個鐘頭坐喺個廠度等，可能做扮死屍啊，冇試過咯，又冇試過即係有啲咩特別嘅唔好嘅嘢咯，對我嚟講。我覺得最辛苦嘅就係拍攝時間真係好長啊！我好記得因為你拍廣告出身。係啊，我好唔慣。一來係好集中啦，二來真係好錫個 talent 㗎，係啊，即係你唔會令你攰，係唔會㗎，唔會令你殘，唔會㗎，因為每一個 shot 都係佢都要靚啊嘛，係啊，所以變咗我成日都話，我一聽你講，其實你應該一入去電視台嗰種無日無夜嘅拍攝，對佢嚟講應該其實都幾吃力㗎，係啊，好吃力㗎其實。咁又正當陣時，我嗰個家庭狀況咧，就係我爹哋媽咪同我妹就移民咗去美國啦。就得我一個喺香港啫。哇！咁就好鬼寂寞，好鬼即係好辛苦嘅原因，就好似冇人喺側邊 support 你咁樣咯。但係你對演戲嘅所謂嘅熱誠，或者你中意演戲，係由邊一部劇或者邊一個機會開始㗎？哇！真係講你都唔信，就係第一套肥貓。點解咧？我點解咁樣講咧？當然啦，即係你喺同鄭則仕開工嘅時候咧，當佢唔鬧你，仲讚你嘅時候，你好有成功感。我都想問呢個都係。Kango 我都合作過，即係佢係一個好好嘅長輩，真係，即係佢所有嘅出發點都係為部戲，冇錯，佢唔係針對你㗎。當然佢亦都可能而家即係有陣時可能而家呢一代可能對於呢啲前輩嘅嗰種教導或者佢未必接受未必即係適應啦。我可以話係啊。嗰陣時你覺得 Kango 教你或者有一啲教訓又好，或者有一啲嚴厲少少嘅態度，
係點嘅咧？嗱，首先咧對一個新人嚟講係好吃力嘅。第一你要睇劇本啦，但係當你睇完晒之後，去到現場佢冚唪唥改晒啦，然後你要即刻喺好短時間裏邊記晒你自己所有句對白，然後的咧啊誒嗰啲唔準改，即係佢係啊就啊，屙就屙，你唔好自己改咗佢咁樣。咁對我嚟講就好似返學咁咯，即係總之我個感覺就係我只要聽佢講，我信佢嘅我就得㗎啦。咁所以嗰陣時咧，我又唔覺得太辛苦喎，即係我覺得好開心喎，有個人咁樣教你啊咁樣，跟住佢又好爸爸嘅，即係佢又會食飯啦，咁一齊上去食飯啊，咁一齊又會即係又會有時請我去屋企玩啊咁樣，好似當我係妹咁樣去照顧咧，我又覺得 OK 喎當陣時。咁至於辛酸嘅就可能係時間真係好長，係啦，咁同埋而家就係一日幾場啫。我哋嗰陣時一入廠係10幾場戲噶嘛，你呢啲係冇辦法，係嗰陣時嗰個嘅拍攝嗰個嘅氛圍係咁樣。但係唔知點解你又自己又過到嘅喎，又覺得 OK 嘅喎咁樣。其實老戲骨好緊要，即係其實個氛圍會令到啲後生或者即係啱啱入嚟嘅時候，你明白拍戲係要講團體㗎，係啊係啊 ，teamwork 啊所有嘢。好啦，我哋肥貓正傳係第一部，你覺得你喜歡演戲？其實喺亞視早期嚟講，你仲有冇一兩部戲係都想同大家分享啊？因為我覺得我其實都初嚟講我都幾滿意或者拍得幾開心嘅劇喺亞視。其實我喺亞視套劇我都好開心嘅，因為第一有機會啦，同埋因為你作為一個新人咧，每一套戲你都有啲新嘅嘗試啦。咁然後你個位又唔差噶嘛，即係你唔係女一都女二噶啦，即係你永遠都俾人叫做呵住嗰個位嚟噶嘛。咁同埋咧我拍咗2、3套戲之後咧，我就已經做奸角啦。我就係做美麗傳說。呢一個就係我啱啱想跳入去嘅，因為美儀姐由model 去到肥貓正傳都係正經嘅女主角。但係後邊令人哋對你好有認識就係一啲反派。美麗傳說係啦，即係做阿任達華太太有影射一個真人。但係其實我另一部我諗大家都好中意睇啦，《萬家燈火》。哦，呢個亦都係好經典嘅，其實都幾極端式嘅反派，因為劇情係去到後段殺人㗎，係啊，即係托起嗰部戲。呢樣嘢都係好啦，由我哋簡短啲，由第一個女主角斯文正經去反派兩樣嘢。第一樣嘢有冇心理壓力嘅，即係突然間轉咗做反派。第二樣嘢就係點樣拿捏嘅咧？做反派嗱，首先第一個有冇即係覺得影響形象嗰啲咧？我真係傻更更，我冇諗過呢啲嘢嘅喎。我話哦好啊，做反派做得好啊咁樣。咁你話點樣拿捏？喂，我真係捏到我。你而家問我咧，當陣時我真係唔知自己點解可以做到㗎。我咪照睇劇本咯，然後咁樣我就諗啊，如果呢個人係咁嘅，會唔會係咁？或者而家講翻，可能就係當陣時 Ken 哥 train 咗我哋去點樣去思考個角色，或者係點樣去做嗰個人應該做嘅嘢。嗱，我點解咁樣講咧？可能你做導演咧都有同一個嘅問題會出現，就係好多時演員係做翻佢自己，唔係做緊當時嗰個角色嘅反應。點解我咁講咧？就係我當陣時拍肥貓咧，有一場戲就係講阿貓媽死啦，喺醫院嗰度。咁啊，大家都好傷心啦，跟住自己又喊到肥哩肥力啦，跟住拍完之後覺得自己好叻啦，我喊到啦，因為好多人嘅感覺就只要你喊起咧，你就做戲好叻㗎啦。咁我嗰陣時覺得哇，呢個係好多人嘅誤解嚟嘅。冇錯，係誤解嚟㗎。我今日同大家講呢個係誤解嚟㗎。點解咧？因為過咗幾日之後 ，Ken 哥話：喂，嗰場戲你要補拍。我嚇，點解我要補拍啊 Ken 哥？我喊到喎，佢咪就係錯咯。我點解錯啊？佢話一個社工一日面對咁多生離死別，點會喊到你咁樣，好似自己死阿媽咁啊？你其實你有個專業喺度㗎嘛，你唔係呢個係江美儀喊啊，呢個唔係康春明喊啊。我直情噔一聲啊嗰下，咁我好，我再補啦。佢話你可以喊，但係你係要喊得係唔係咁樣喊？你流2滴眼淚 OK，但唔係你嗰種咯咁樣。咁我下我就叮咗，原來我而家要做嘅嘢係要 serve 翻個角色，就唔係我江美儀覺得係點樣就去做嗰個反應出嚟。因為好耐之前睇過一個外國女演員嘅訪問都話，其實當你去拍一場喊戲，即係呢個我去分析嘅就係一場好傷心嘅戲。其實現實大部分嘅人內心深處都係會同自己講唔好喊，即係可能你唔想喊俾你個最親愛嘅人睇到，或者嗰個彌留嘅個人，可能係你嘅爸爸媽媽或者你嘅好朋友，可能你都唔想俾佢知道你喊係會令佢更加傷心。係啊，所以其實內裏係應該有個
喊，但係又要控制唔好喊。咁你其實有咗呢樣嘢咧，嗰場戲嘅層次會高啲。呢個就係個 main point 啊。因為你有層次啦。係啊。如果唔係你就撳掣，即係美儀姐同我都係有一定經驗，都明。好多時候好多人覺得撳掣啫嘛，唔係撳掣都係一個技巧。係。但係你演戲其實除咗技巧，要有啲內心層次嘅。冇錯，因為你要思考咯。係啊。即係 Ken 哥教你。係啦，教咗落嚟。咁譬如佢又同場裏邊有一個嘅前輩，佢喊啊喊到鼻涕口水都流晒。佢話佢冇問題，我話點解佢冇問題？因為佢係一個街市佬啊嘛。街市佬喊咪就係咁樣嘅咯，所以佢冇問題，你有問題啊咁樣。因為我唔知喊到口水鼻涕流晒，佢話你唔得咯咁樣。咁我就知道，同埋佢話花旦喊要靚㗎，你唔可以咁醜樣喊㗎咁樣。咁我就唔明咯啲嘢。咁可能係因為當陣時俾咗好多呢啲嘅灌輸咗一啲嘅思考，或者喺我潛意識裏邊，我已經喺晒裏邊。所以我做奸嗰個角色嗰時候，我又冇乜特別大壓力喎。即係你喺亞視年代都少係唔好話推角色啦，好多時候都唔會，譬如派到落嚟嘅角色，你只係諗點樣演好佢。係。反而少諗咗一啲就係我呢個階段應該做咩戲路。冇啊，或者冇諗喎，冇諗過係啊。同埋即係好多人都唔知，其實我入行嗰時我年紀唔細嘅，你知唔知啊？我入行嗰陣時係26、7歲㗎啦已經。即係當陣時嘅花旦嚟講，我係年紀大嗰個嚟㗎啦。係啊。多謝我哋今集嘅贊助品牌 Cellaway MSC 逆齡精華素 3D 球狀幹細胞，修復受損細胞，提升代謝。要畫面好睇一剔過，唯有 Cellaway。咁你其實喺呢個階段，你覺得亞視呢個階段嚟講，而家回望翻點樣睇翻呢個亞視嘅歲月咧？我想講，如果亞視冇執咧，我其實應該會繼續留喺亞視㗎。點解咧？因為我覺得好 free 啊，即係好舒服啊！呢個地方令到我哋做嘢因為比較簡單啲啦。同事同同事之間嗰個關係又好好啦，跟住啲 crew 啊，同我哋啲演員啊又好好，因為佢哋咧，我唔知而家呢個咪就係清水灣年代啊？我哋係蠔涌清水灣製片廠同埋九龍塘，我哋嗰陣時有3個地方嘅。九龍塘仲有嘅咩？嗰陣時，當我入行嗰陣時仲有嘅，嗰陣時咪五台山啊嘛。即係總台仲有㗎。嗰陣時我仲有㗎，係啊，我仲有㗎，係啊。點解我咁講咧？即係譬如我唔知而家啦，譬如嗰陣時我哋啲 crew 咧，佢哋會睇劇本，睇完劇本之後咧，佢哋會去諗個 shot 應該點樣擺啊！即係佢係好有心機喎，我覺得嗰陣時，我唔知咧，即係嗰陣時可能我又新人覺得好奇怪、好出奇啦。咁同埋佢哋又好 into 嗰場戲嘅喎，即係譬如頭先我講開話貓喊嗰啲，係成個廠啲人都係喊緊喎，即係燈光即係佢哋真係投入咗拍戲嘅人係真係拍緊戲。所有人演戲嘅人當然演緊戲啦。係拍嘅人，即係其實我以前都拍過一啲戲，喊戲，你見到個攝影師或者個助手都喺度飲泣啊，係啊，你就知應該 work 嘅，因為佢哋真係研討緊啊嘛。冇錯。咁當然亦都有陣時好明白，有啲唔同嘅機構或者唔同嘅明嘅，佢哋唔係嘅。我明嘅，係啊。咁有啲就唔係咁樣咯。咁所以我就覺得以前嗰種嘅環境，你就好似全部人好同一個時間一齊好專心去做一件事，嗰個感覺我好 enjoy 啊。好啦，入到 TVB 開始演出機會都冇少到啦，冇少到嘅，亦都慢慢一步一步啦。咁其實有幾個劇，我諗大家好快就覺得美儀姐做得好，即係去到我諗我都唔想咁快，一嚟就講《衝上雲霄》。哦，係。衝上雲霄之前應該仲有1、2個你都喜歡嘅，係。有冇啲可以介紹翻俾觀眾？我諗係女人最痛啦，因為當陣時咧我又唔係啲咩女2啊、女3，都去到女4咁滯㗎啦，即係3尾4頭咁樣啦。anyway 3日，因為有張可頤啦，有米雪姐啦，有滕麗明啦，咁跟係第4先到我㗎啦。當時好似啱啱第1年定第2年啫嘛。第一套係《五味人生》同阿伍衛國嘅，咁第2套啦，嗰度應該係第2套。都係頭1年嘅事。頭1、2年嘅事嚟㗎就係，都好初期。有冇要入到 TVB 其實由去 TVB，即係由一個台去第二個台。係。中間有冇等待期㗎？其實即係啱啱嗰個新入職嘅一個員工。我真係冇嘅。我一嚟就係佢哋話咁，因為阿君如開到口啊嘛，咁公司就已經好快咁樣就話有套戲你入嚟拍啦，一入去我就已經拍《五味人生》，我做阿伍衛國個老婆，跟住我就冇停過一路拍㗎啦，都係冇停過，直至到係咯，後期先至有停一停啫嘛。講下女人最痛，即係喺一個未必係女1、女2裏邊，你點樣突圍而出咧？
我都係冇㗎，我都係做翻我自己㗎咋，但係冇諗過，因為我個表現大家中意睇呢個死八婆點樣去即係去玩佢哋幾個啊，去點樣去追啊米雪姐啊咁樣。咁但係嗰套戲咧就亦都帶俾我一啲嘢，就係話俾人聽，哦原來江美儀去咗無線啦，即係嗰陣時先好多人知道，哦原來佢過咗檔啦，去咗無線啦咁樣。其實有問翻阿美儀姐，真係由亞視過無線，喺無線演一兩個劇，嗰種好似全香港都睇緊你做戲嗰個感覺係咪真係好勁嘅會？嗱，我不如講翻後少少啦。其實我喺無線出現咧，就唔係第一套電視劇嘅。咁我嗰陣時咧，我喺亞視咧都有拍一啲嘅港台嘅劇。咁我拍咗個港台劇咧，就喺無線播嘅。咁但係喺無線播嘅劇裏邊咧，得我一個係亞視人，其他全部都係無線嘅演員。咁就拍咗啦，就放咗上去無線啦。咁第一個禮拜先一集㗎咋嚇！我第一個禮拜出街，啲人已經叫緊我嗰套戲裏邊個名啦。咁我嗰陣時已經覺得哇好勁喎，無線真係好啦。到我真係過咗去無線啦，就拍五味人生啊，同埋女人最痛嘅時候咧，就突然間就哇好多報紙嚟訪問你啦。我哋4個一齊去做訪問啊，出席好多嘅時候，你覺得咧哇係喎，真係好犀利㗎喎！即係無線一出個劇就等於差唔多我拍咗10年喎喺 TV 喺亞視咁樣咯，係啊。好啦，然後第一個高峰一定係《衝上雲霄2》啦。係，哦都唔係，應該係名門望族。哦。應該係名門望族。嗰個先。名門望族先，跟住先到衝上雲霄嘅。因為衝上雲霄你攞獎啦。係。好啦，咁我哋兩部一齊講。好啊。名門望族當然早排重播又再令到個高潮又再翻嚟。係。名門望族一定要講就係同阿松哥嘅合作啦。嗰個戲本身，我其實好想問一個問題就係，其實去到 TVB 拍劇，同埋喺亞視拍劇，其實你覺得去一個新嘅地方拍？你有冇嘢要調節自己嘅？譬如同啲演員嘅合作，或者同一個大嘅公司，或者喺即係全部啲對手或者啲幕後都未合作過。係啊。有冇帶住咩嘅心態要調整咗自己？都係觀察咯，我就係即係睇人哋點樣做啊咁樣咯。咁就我最初去 TVB 嘅時候，我覺得TVB 嘅演員咧有佢嘅模式㗎，有佢嘅 format 咯。我唔知你明唔明我講咩？即係總之。呢個係演戲啊，定係演戲上邊。佢哋講對白咧，一聽咧我就知佢係 TVB 㗎啦，即係好似一個公司佢有佢哋嘅文化咁樣咯，係啦。咁我就同自己講話，喂唔得喎，咁樣我想做翻我自己喎，咁我做翻我自己嘅。咁可能因為你做翻自己，有少少同佢哋唔同，你咪好似標咗出嚟少少咁樣咯，係啊。名門望族同你之前講嘅女人最痛都係一啲女人戲，好多女人，亦都係唔同嘅性格、唔同嘅個性。但係當然當其時有一個劉松仁先生啦，即係松哥或者啲去到演戲又係好有要求。喺佢身上，因為其實喺後邊仲有一部《潛行追擊》啊。之前《潛行追擊》係前即係同阿松哥第二次合作啦。第一次合作就係《潛行追擊》啦。都好有睇㗎嗰部。哇！你知唔知佢幾認真啊？即係佢係我記得我係拍《潛行追擊》嗰陣時候咧，之前我係拍緊《九江12方》，就係同林保怡嗰套戲。我仲要唔喺香港拍添，去咗大陸拍嘅。咁咧，我有中間段時間翻到落嚟咧，佢就已經捉咗我去翻公司開會。佢話：嗱，你而家咧跟住去咧就同我開嘅，你要做功課啦。我松哥做咩功課咁樣？之前未合作過。未合作，我唔識你㗎，我唔知你點㗎。總之你有咩要聽我講就得㗎啦。咁好啊，我聽你講啦咁樣。我都慣啦，因為嗰陣時 Ken 哥都係咁啊嘛。我冇所謂嘅其實。咁好啦，嗱，跟住咧嗱，你咧就嗰陣時仲未有 iPad 啊，佢就已經要我咧就唔知有個啲，總之個通訊嘅，總之一個嘢咧，總之係要。收佢每日 send 俾我嘢，要做功課。咁我話阿松哥啊，但係嗰陣時已經有晒劇本㗎啦。有嘅，有啲劇本有啲大綱。佢唔係咁樣計嘅，佢係點樣咧？就係話我話松哥啊，我開緊工喎，我知你開緊工啊，我可唔可以收個工先做？你趕唔切㗎，所以咧你就要自己爭取時間。你收咗工你就翻去酒店，你就要一日裏邊要抽1-2個鐘頭時間做功課。即係要開始，總之你唔好理我哋個劇嘅劇本，你要 study。佢係點樣 study 法咧？就係佢又唔係話純粹睇劇本喎，佢係點樣咧？佢即係令我咧係重新去認識演員呢一件事。我嗰個潛行追擊裏邊咧就係講我一個咧坐咗30年間嘅一個黑社會嘅大家姐。佢點解會坐監咧？就因為劉松仁係一個臥底，咁咧我就唔知點樣有毒品咧，佢就督我話我販毒，就坐咗30年監。呢個係呢個劇嘅開始。佢哋可唔可以寫翻呢30年我哋做過啲咩？或者30年前我哋兩個點樣拍拖？我哋會去邊度食嘢？
我哋點解會去到呢一步？你寫翻出嚟啊！哇嚇！哦咁樣啊！哦咁你咪諗咯，佢就你要諗咯。你爸爸黑社會啊嘛，佢點解會有你咧？你點會識到佢咧？你自己要有一個概念，有個大綱喺度。佢話你唔做呢一件事咧，你開咗個劇之後，某一場戲嘅反應，你就會做錯噶啦咁樣喎。我嗰陣時直情我覺得嚇會咁嘅咩？要咁嘅咩咁樣？咁你唯有係遵從佢嘅意見嘅啫。咁你咪慢慢去分析個角色啊，我哋點樣行到呢一步啊？咁跟住佢就話啦，嗱有一場戲啦，我就同你傾啦，邊場戲啊？嗱有一場戲咧就係講你出咗獄啦，你就喺個後巷洗碗嘅時候咧，你見翻我啦，你會點啊咁樣？哇梗係喊啦！跟住佢一句同我講：你30年仲未喊夠。咁我話：咁我都會激動，激動可以，但係唔係就係齋企喺度喊咯。即係你個激動你可以有眼淚，但係你裏邊一定有種恨喺裏邊。咁佢話嗱，如果你之前唔做功課，你咪淨係喊咯，咁你咪做唔到嗰個反應咯。我直情覺得咧，哇，好似哇突然間自己個 level 都提升咗咁。松哥又好 Ken 哥又好，佢哋有個教導裏邊一個方針就係佢不斷開你嘅想像力。係。同埋係呢樣嘢，我諗好多時候做演員就係嘅。頭先我講咧，我有個 point 我都好同意就係，去到某一場你真係唔識俾反應，如果你冇諗，冇錯，或者係去到後期可能所謂嘅飛紙仔啊，或者就好靠演員嘅自發功啦。因為冇錯，我就覺得飛紙仔呢種情況都會出現，但係未必會影響一個好專業嘅演員嘅。因為只要其實佢本身有準備。或者去通咯，即係通同埋唔通其實好似好簡單，但係其實係做唔做到就係嗰樣嘢。好啦，咁松哥去到潛行追擊嘅訓練個過程點樣出嚟，大家覺得好好睇啦。去到名門望族，佢已經識你啦，合作過啦。去到名門望族嘅劉松仁對你嘅教訓或者教導又係點咧？再嚴格啲啦，係咁快啲講嚟聽啊！因為幾條女佢要照顧，有阿韓瑪麗啦，跟住有阿陳玉蓮啦，我啦，跟住仲有楊怡啦，仲有個叫阿 JJ 賈曉晨嘅物體，我哋5條女，仲有其他嗰啲仔咧，佢啲女咧，即係佢一個人要照顧晒咁多嘢。Same thing 就係開工之前，又係每一個人自己翻去寫，點解你會識到個老爺？點解會結到婚啊？點解會咁樣？咁我哋自己裏邊有一個故仔喺裏邊啦。咁然後當然啦，我哋拍嗰陣時候，佢會即係因應住嗰個程度，大家傾啦。咁主要都係佢之前嗰個工作嗰個準備功夫係好緊要嘅。去到後期咧，直情話：喂，聽日嗰場戲咧，不如你寫個劇本出嚟啦。即係我要去寫翻聽日，如果你係呢個角色，你會點同阿老爺講呢一段嘅嘢對白？你要自己寫出嚟。寫完出嚟咧，就退翻本身個對白啦，然後導演啦，我哋4個人就喺度傾啦，3個人喺度傾啦。喂，你覺得呢度咁樣加減減，咁啊將兩件事融和咗一齊，然後就出咗個場戲出嚟。咁當然我唔係唯一一個啦，全部人都要。所以點解名門望族好睇嘅地方就係因為嗰個劇情裏邊有咗演員自己個創作喺裏邊，就唔係就咁背晒啲稿啊。加翻幾滴眼淚啊！唔係嗰啲，因為松哥都幾辛苦嘅喎，好辛苦。佢嗰陣時真係好辛苦。咁當然佢又辛苦，我哋都辛苦啦。因為時間比較長啊，當陣時，因為你知化妝時間又耐啦，同埋嗰陣時因為個景咧，可能個客廳咧係成個廠啦。咁你諗下一場戲由門口去客廳行上樓上再廠房，可能講緊4-5日嘅事，4-5個唔同嘅景嚟㗎嘛。咁你哋點樣去維持翻你當陣時嘅情緒咧？呢個係亦都係一個功課嚟。經過啲咁集中或者咁嚴厲嘅對待之後，去到衝上雲霄比較輕鬆啲啦。阿馬明，亦都我覺得衝上雲霄終於同你討論衝上雲霄就係，我覺得睇到美儀姐放鬆啲嘅一個演出，因為之前可能大家睇美儀姐都係之前嗰幾部入無論潛行追擊又好，名門望族又好，或者女人最痛就係美儀姐好有霸氣，但係其實去翻衝上雲霄2就好少睇美儀姐一種喜劇啲、浪漫啲，同埋同馬國明啦，即係馬國明其實係同你有個姊弟戀嘅感覺。係。馬國明同你好啦，因為佢唔係劉松仁，唔係鄭則仕，因為馬明我都拍過，馬明係一個好 nice，即係好容易去，我覺得佢同女演員或者同啲女對手，佢係一種好親和嘅。係。馬國明又係點咧？會唔會你有啲嘢可能你主導翻咧今次？都有嘅，因為首先咧，即係我唔知佢點諗啦，但係可能佢會覺得姊弟戀呢件事啊，會唔會係難啲去拿捏咧？咁因為我同阿松哥開咗2套戲咧，佢教咗我一個樣嘢，就係話你要用盡你所有嘅方法，令到對方去配合你。
呢個係你一定要做嘅。總之天地萬物為我所用。咁好啦，咁你要溝掂阿馬明噶嘛，因為我同佢唔係好熟嘅啫嘛。你要溝掂佢就係咩？要大家有個互相嘅信任，而呢樣嘢就係你自己花苦功啦。即係佢教咗我，咁我咪就係成日同佢傾好多偈啊，總之就成日好多交流啊咁樣咯，係啊。咁佢係一個好好嘅拍檔嚟嘅，係啊，佢可以好配合你嘅，係啦。佢都有佢自己諗法，都會攞出嚟同你傾啊。咁可能就因為大家互相有個信任咧，所以好後期都好順利嘅拍得。好啦，《衝上雲霄2》攞埋獎之後，你覺得短短幾年喺 TVB 有幾部都好受歡迎嘅劇集，加埋有攞咗獎。嗰個階段嘅江美儀，你覺得仲有啲咩係個心情係點嘅咧？即係嗰陣時係開心啦，當然即係咁短時間裏邊，即係可以得到咁多嘢啦。但係而家我回想翻咧，其實可以再好啲嘅喎。始終嗰陣時咧，唔知係咪喺個藥台裏邊去到個大台而有少少成績咧，個人咧就好亢奮啊！你明唔明？即係覺得自己好爭氣啊！我自己可以即係喺一個跳級咁樣去令到對方都認同你少少嘢啦咁樣。咁但係其實咧都唔需要去到咁嘅，即係可以再謙虛啲嘅。我覺得你有啲咩而家諗翻覺得咦？嗰陣時會唔會做多咗咧？係啊，可能會有呢啲情況咯。咁同埋我好老實講，而家回望翻，其實我冇好細心，冇乜時間俾我細心咀嚼呢間公司啊。因為我一嚟就已經拍到去衝上雲霄之後，仲繼續拍，根本都冇時間去。其實會算唔算都冇乜特別，即係好享受過個成功咧。其實因為已經啲嘢衝晒埋嚟。我覺得嗰陣時我係覺得唔可以停咯。我覺得停就係即係停就代表好似係咪就真係弱咗啲啦？係啦，或者人哋唔會要你做嘢啦。咁所以一有做嘢嘅時候，我就好開心，好開心，一路開心就不停有嘢做，不停有嘢做，不停有嘢做。咁所以到你後期有啲事發生冇嘢做嘅時候，我咪突然間好似嘣一聲跌咗落嚟咁樣咯。其實我諗演員都係需要休養生息嘅，有陣時。後尾我咪學識咯，係真唔可以咁樣扯法嘅。唔係話永恆地。係啊，唔得㗎，唔得㗎，係啊。有一個階段，直到而家就係美儀姐係喺戲入邊做過幾次媽媽。都好受歡迎。係啊。親親我媽啦。親親我媽。即係我親親我媽，我睇翻我嗰陣時覺得，我覺得係美儀姐一個好大嘅突破。點解咧？因為我覺得好容易，演員始終會有陣時會好容易定型。係。即係會覺得美儀姐就係呢種，即係呢個冇辦法，觀眾係因為觀眾唔會係好了解嗰位演員，佢只不過將你套入去一啲戲路，呢個戲路就係你嘅。咁當然成功嘅演員可能會有好多唔同嘅戲路，即係好似鄭則仕 Kango， 佢可以做肥貓，但係亦都可以做探長嘅大反派，係啊，即係你個極端到好極端。咁但係有陣時觀眾會對號入座嘅。但係我睇親親我媽就係，我覺得終於見到美儀姐平實嘅演戲，因為其實冇辦法嘅，你明媒皇族又好，或者潛行追擊，因為嗰啲角色太 dramatic，即係話一個又名媛，一個就有坐監30年啊，係啊。但係因為親親我媽，當然嗰個劇本身亦都係 TVB 嗰陣時嚟講係，佢好平實去講教育問題啦，或者去講一啲家庭裏邊嘅問題啦，譬如你同阿江嘉敏兩母女啊，即係我覺得嗰陣時接到一個角色嘅時候，你係覺得終於唔使再做啲好霸氣，或者可以平實翻啲。但係呢個劇我覺得值得而家攞翻嚟講啫。嗰陣時做咗啲咩功課㗎喺個劇裏邊？首先咧，我第一個感覺咧就係哇，我終於做到女主角啦！你明唔明啊？第一套呢個係真係第一部女一，第一套女一真係我呢個好開心啦嗰陣時。咁啊跟住好啦，要做媽媽啦。咁其實我又做準備功夫，其實我一直都有做嘅。即係譬如我啲朋友帶啲仔女出嚟食飯啊，咁跟住聽佢哋嘅對話。聽佢哋點樣睇佢哋點樣同啲仔女相處啊！你其實有耳濡目染，其實入咗你個腦嗰度。咁加上當陣時咧，君如啱啱生咗個女啊。咁啊，我跟住我前夫嘅細佬又生咗個女，啱啱佢哋兩個即係弟婦同埋佢家姐做咗媽媽。咁我好多時喺啲家庭聚會裏邊咧，都會見到點樣去湊個細路咧，我又會講下，即係好多時就係喺生活裏邊咧，其實你嘅好多嘢已經吸收咗㗎啦。咁同埋我又覺得冇乜問題喎，做媽媽呢樣嘢，因為嗰陣時我美麗傳説已經有話僵屍仔做我仔㗎啦，已經，所以我又冇乜特別嘢。因為始終你都係因為你本身個人係唔係我唔係媽媽，係我未做過媽媽。但係你要去演戲，但係嗰樣嘢我覺得係好好嘅就係你又可以好令人覺得
你個母性好強，即係一個劇入面。唔知係咪因為我兩隻狗咧？咁然後去到後邊，你媽媽嘅戲路又建立咗啦。係。咁亦都一定要講下流上車族啦，就係更加令你又攞獎又收視好好。咁同埋嗰個劇，我覺得你係最犀利，可以將阿林敏聰貼貼服服，即係真係我覺得你係帶出咗阿聰哥另外嘅一面出嚟係嘛？係啊，即係哇！即係開頭大家聽呢個配搭都係覺得，不過我嗰陣時對你有信心嘅，我覺得美儀姐鎮得住阿聰哥嘅，係啊。咁但係亦都嗰部劇亦都好貼地啦，好睇啦。講完 Kango 啦，講完劉松仁啦，一定要講埋林敏聰啦，即係呢個好嘅對手。當初嗱一定冇合作過嘅，好似識就應該識嘅。係。你當初覺得哇，我要同林敏聰做男一女一，或者做一對夫婦，你嗰陣時個感覺係點咧？我驚㗎，你知唔知啊？因為你上網睇翻佢啲嘢咧，你又覺得佢呢個鹹濕佬啊，又唔受控制啊，又成日講粗口啊，呢啲係喺網上面揾到㗎嘛。咁當然我對佢認識就係因為佢係一個填詞人，佢填過好多啲歌啊，陳百強啲歌大部分都係佢寫㗎嘛咁樣。咁好啦，咁就都咁我又覺得都幾新鮮，同埋因為我有爆姐喺度嘛，咁我覺得有咩事我同阿爆姐都可以意會下啊，係咪啊？即係咁好啦，咁啊知道係阿聰哥啦，咁啊 OK，咁咪開始，咁啊第一次見佢啦，佢其實係一個咧絕頂聰明嘅人，佢一直都唔出聲，就係坐喺度睇你哋班友，係啦，即係你係去到咩位置啊？你又咩？即係佢喺佢嘅觀察裏邊已經知道你嘅能力去到幾多㗎啦咁樣。咁我好記得我第一日咧，我就即係無所不用其極要去對方配合你啊嘛咁樣。咁我就買咗啲小禮物。咁我爆謝一個我一個嘅，就因為我對嗰時我就買一個嗰啲座台嘅嗰啲座喺度，可以擺本劇本，可以咁樣睇嘅，就唔使咁樣彎喺度睇啦。咁我爆謝買咗一個，聰哥買咗個。佢哋話幫我做咩啊？我俾你睇劇本，我唔用㗎喎，我唔用你都收咗佢先啦，你唔好托人手踭啦。咁即係同佢玩啊咁樣啦。同埋咧就係好多劇本上嘅大家有溝通啦咁樣。咁我好記得咧有啲劇本我哋需要傾嘅時候咧，我話聰哥，我打俾佢，我話聰哥，喂唔掂，你係咪撐我先？我哋快啲，聽日幾點鐘？你當我自己係劉松仁係咪？用翻劉松仁對付佢嘅方法。我嗱，即係你係咪唔幫我？我搞唔掂啊！呢單嘢冇你有個男人鎮住好啲啊嘛。我哋可唔可以翻去公司陪我哋傾個劇本啊嗰啲嘢咁樣？幾點啊咁樣喎？咁佢真係要嚟嘅喎。佢嗱，其實佢嚟咧，佢真係未必俾咩意見你，但係咧佢就會喺度行嚟行去啊，喺度裝啊你做咩啊？然後就9月之後咧就會請你食飯啊咁樣。佢好似 show 咗個 support 俾你咁樣咯，係啊。咁當然佢都會扭計嘅，因為佢係個小朋友嚟嘅。但係somehow咧有一場戲做嗰陣時候，我就令我對佢改觀啦。就係有一場喺我哋屋企樓下。佢就送我去做part time，佢就同我講，佢話個對白真係對唔住老婆，即係我搞到冇一間屋啊咁樣。跟住佢話我會喊㗎喎，我好，我話你喊啊。跟住即係佢講笑，你接唔接得住㗎？如果我話你喊先，你喊到先講，即係大家可以講笑咁。但佢真係喊喎，咁喊我咪照做翻我應該做嘅嘢咯咁樣，一剔過。咁我就覺得啊，你條死佬啊！你都幾勁喎！即係其實佢觀察晒所有嘢，佢知道幾時要做啲乜嘢。而嗰場嘅出嚟係真係幾好睇，亦都係對你好多人會對佢改觀就，喂，原來林敏聰係有戲嘅喎咁樣。咁佢又好多謝我話啊，你又 OK 喎，俾我發揮。我點解唔會俾你發揮啫？即係我唔係一個自私嘅人嚟㗎嘛。我成日覺得做戲係一個你係男主角，我係女主角，我有戲好，你唔得我冇用㗎。你戲好我接唔到你都唔好睇。所以我成日覺得即係等互相大家抌啲嘢出嚟，咁就成就咗下流上車族呢個戲出嚟咯。成日都有啲人會問你，頭先講咗好多你做新人時候，你面對好多好嘅前輩。係。而家當江美儀去到呢一個地位，其實最多新人問你嘅問題係咩？關於演戲上邊，或者你覺得而家新人有啲最多嘅佢哋會遇到嘅演戲問題係咩咧？我覺得咧，而家新一代嘅藝人咧，或者演員咧，佢哋有一個共通點咧，就係全部都係俾人縱壞咗大嘅。咩叫縱壞大咧？佢哋冇乜嘢要面對過。譬如好似好簡單啫，你留意下，而家好多新人係唔識揸筷子嘅。好啦，你話喂，咁唔識揸筷子咪唔識揸筷子？如果你做一個角色，係一個即係好有教養，屋企好有家教嘅，佢冇理由唔識揸筷子嘅。即係我係會睇啲細節嘢嘅人咧，所以我成日見到你唔識揸筷子，我哋學識揸筷子啦，哇好肉酸㗎出嚟，
就係咁樣。即係你會出聲嘅？我會出聲㗎，係啊！如果同我開工嘅，喂你快啲咩？因為我試過見過一個港姐啊，佢出去同我哋拍啲節目咧，佢食嘢咧，佢核突到咧，即係原來一啲家教都冇嘅。冇啊！咁我就喂你香港小姐嚟㗎喎，你可唔可以學下揸筷子啊？啊呢個女仔好乖喎，佢3日同我學識咗揸筷子。哦係咯，其實3日就可以改變你嘅習慣，點解你唔做咧？好多時就因為佢哋屋企可能太重啊，太錫啊。唔識揸好佢啦，食到咪得咯？又或者係冇乜經歷過一啲嘢，因為爸爸媽媽保護得太犀利。喂，我哋以前細個唔係喎，要自己去買餸啊，要去煮飯啊，要去清潔屋企啊。我記得我細個嗰陣時仲會同我爸爸兩個托部冷氣機落嚟洗啊咁樣。呢啲經驗咧，有啲人覺得哇唔使做呢啲嘢，喂，但唔係喎，我覺得幾好喎。我講一樣嘢俾你聽就係、我去即係俾一個例子你就係、有一日入到廠，我記得嗰個人係江嘉文。就要講佢喺個房度車嘢，車衣車嘢，全個廠冇人識搞個衣車，全部都唔識。我話等我嚟啦，咁因為我以前有車嘢啊嘛，我以前學識啊，我就3兩下手勢就搞掂，可以拍一場戲啦。嗱，呢啲咪就係你嘅經驗，你嘅人生嘅經驗。究竟你以為一件好微不足道嘅事，但係其實可能去到你嘅事業嘅時候，會幫到你咧，係咪先？多謝大家收睇今集嘅深度 casting， 亦都好多謝今集嘅嘉賓美儀姐啦。係，多謝。如果大家中意今集嘅內容嘅話，應該點啊 ？Comment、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仲有啊，撳下側邊嗰個啷啷仔咧，有新嘅片咧就會通知大家㗎啦。好識做 YouTube 啊，美儀姐，係啊。好啦，亦都有時間都去睇下美儀姐嗰啲 YouTube 嘅節目喎。係啊，都可以嘅。係啦，咁我哋今集係時候同大家講拜拜。拜拜。我認識嘅葉導咧係一個好鬼叻嘅人嚟嘅，係啦。咁同埋咧佢好多 idea 嘅。咁你其實睇佢嘅電影都知道咧，其實佢對感情呢樣嘢咧，佢有好多睇法嘅，係啦。咁加上我同佢工作過咧，我覺得佢個轉數好快啦。跟住佢又好似冇乜脾氣咁樣啦，即係永遠都係笑笑口啊咁。同埋咧，我好羨慕佢成日都贏錢咯。唔知點解賭親馬佢都贏到錢咯。葉導，你下次可唔可以俾 tips 我，或者我擺啲錢度你幫我投資咁樣咧？今集好高興有 Celery 逆齡精華素全力支持我哋嘅節目，仲準備咗10份禮物送俾大家。參加辦法非常簡單，只要訂閱我哋頻道，並喺下方留言區回答一個簡單嘅問題，就有機會獲得一樽 Celery 逆齡精華素主打 3D 球狀幹細胞體驗裝，名額10個。問題就係、男士護膚最緊要快見效。Celery 逆齡精華素裏邊有邊一種成分係專責修復受損細胞嘅呢？詳細嘅活動規則同埋截止日期可以留意我哋嘅 info box。如果你都想重新啟動細胞功能，快啲去留言啦！我哋下次見，拜拜。